教育局話，全港中小學上個月收到53萬開展德育及國民教育科嘅津貼，學校可以靈活決定用喺課目嘅相關用途。教育局向中小學發出通告，提及修訂德育及國民教育科嘅政策，包括抽起國情指引嘅部分，取消3年開展期嘅死線，而早前向學校發放53萬元嘅支援課程津貼，學校可以繼續保留，靈活運用喺同課程相關嘅工作。開展德育及國民教育科委員會舉行第一次嘅正式會議，亦都有討論點樣用呢一筆津貼。公民教育啊，甚至情緒嘅教育啊，甚至譬如話有關一啲中國嘅歷史教育啊，呢一類型嘅各方面嘅相關嘅題目咧，都可以撥入去。咁嘅情況之下咧，呢53萬咧係可以好靈活咁樣利用，而同時間咧亦都唔會話任何時間係需要咧感覺到有壓力要退還俾教育局嘅。教育局局長吳克儉重申，新政策俾學校有更大嘅彈性。其實咧學校咧已經喺各種嘅情況之下咧，有部分已經開展，有部分計劃開展。咁咧就經過呢一個咧係政策嘅修訂之後咧，佢哋有更加大嘅自由度咧，係去處理有關嘅資源嘅運用。另外，開展德育及國民教育科委員會冇討論會唔會撤科，但胡紅玉話呢一個討論範圍有好大空間。委員會亦都討論過會唔會要求政府設立基金，俾有意開展相關課程嘅團體申請資助。無線電視記者李盼龍報導。